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肚屙又唔舒服，仲有少少失眠添。小龍，唔使急，爺爺帶咗健脾安神寶貝俾你，呢個就係茯苓啦，屬於真菌類，專登生喺松樹根旁邊，個身圓碌碌，色澤淡中，摸起身滑溜溜。中醫話佢性味甘淡平，歸心、脾、腎、肺經，唔寒唔燥，大人細路都適合。佢最叻就係利水散濕、健脾和胃。你肚屙、消化不良，食佢就最啱，仲可以消水腫添。除咗健脾，佢仲可以寧心安神。你成日失眠、心煩，食少少就可以安安穩穩睡大覺啦。最簡單就係煲茯苓粥，切片落去同米一齊煲，清甜好入口，小朋友最中意。哇，好香啊！我要食2碗。仲可以整茯苓膏、沖茯苓茶。不過記住唔好生吃啊，切片煲煮先至可以出功效。多謝爺爺，我而家好舒服，以後要多啲食茯苓。記住茯苓好處多，健脾安神，守護大家健康啊！